大家好，我今日會做一個焗排骨，焗出嚟嘅味道同埋口感呢，同你出邊買嘅燒排骨係差唔多嘅。醃料亦都係好簡單嘅，喺屋企隨手都揾到。今次我會用到1排嘅小排骨，咁買返嚟之後呢，沖一沖啲血水，跟住用紙巾呢將啲血水飲乾。飲乾晒水之後呢，我會將排骨裡面嘅一層膜搣咗佢。呢一層膜唔單止影響口感，而且呢醃味嘅時候令到啲味道係好難入去啲肉入邊啦。首先放一啲濕嘅調味料，1大湯匙嘅紹興酒，1大湯匙嘅豉油，半湯匙嘅海鮮醬，將佢捽勻喺啲排骨上邊，底面都搽勻佢啦。跟住灑上乾嘅調味料，1湯匙嘅蒜頭粉，最後灑上1湯匙嘅黑椒粉，用保鮮紙冚住啦，醃佢5個鐘以上啦，或者醃過夜。好啦，第日焗排骨之前呢，早啲攞啲排骨出嚟，令到啲排骨唔好咁凍，回一回溫度。咁依家我預熱個焗爐係380度，大概焗半個鐘先。焗咗30分鐘之後呢，攞啲排骨出嚟，將佢反返另外一面，再焗。再放返個焗爐入邊，再焗30分鐘。再焗多20分鐘左右啦，咁我就會攞啲排骨出嚟。其實啲排骨已經熟㗎喇，不過依家呢，我就會搽一浸蜜糖啦，底面都搽。搽咗蜜糖之後呢，我會再焗多10零分鐘，咁樣啲排骨嘅顏色呢就會好靚同埋好香嘅。呢嚿排骨我一共係會焗1個鐘嘅。依家再放返個焗爐入邊，大約再焗佢13分鐘左右。而家嚿排骨嘅顏色已經係好靚㗎喇，咁啲汁亦都收乾晒啦，咁我依家可以攞佢出嚟。然後放涼少少呢，我就可以將佢切一嚿嚿啦。切開嚿排骨呢，我哋可以見到啲肉係好嫩啦，同埋好多汁嘅。咁食嘅時候可以將焗盤嘅汁搽返落啲排骨度食啦，咁樣就會更加美味噶啦。今日嘅焗排骨就完成噶啦，希望你哋都試下做啦。我嘅頻道仲有其他嘅菜式，你哋可以訂閱。可以分享，我哋下個星期再見。